啊，OK，得好啊好，OK，得點解會見得到係一個呢幾個係一個幾好嘅朋友咧？OK，就當然我哋見得到嘅就係包括咗喺一個嘅裏邊講到佢遠道而嚟啦，好似頭先 Frankie 咁樣講啦喺從自己嘅地方相約嚟為佢悲傷安慰佢，冇講嘢，你佢心裏邊想開始安慰佢嘅，但係第12節就見得到咧，遠遠見到佢，點解會發生咩事咧？認唔到佢啊？點解認唔到佢啊？因為我哋上次講喺第7節，你前頭都見得到係嘛？就係話咧，佢已經係生咗毒，生咗頭頂到腳掌都生咗毒瘡，又披麻蒙灰，冇晒頭髮認唔到佢啦。哇！嗰一刻咧係心就悲愴啦，啊就放聲大哭啊！第12節，所以呢個咧係見得到咧，即係佢連佢哋喺見到咁嘅情景都好哀傷。嗱，喺我哋人生裏邊都係噶，喺面對住一啲弟兄姊妹或者家人，雖然未必係我哋嘅時候，即係如果我哋喺去安息禮拜見到心裏邊係好哀傷嘅嗰班弟兄姊妹或者嗰有喪事嘅，我哋嗰種哀傷係從心裏邊係溢出嚟嘅。呢班朋友，呢3個朋友係好朋友嚟嘅。不過我哋見得到咧，喺一個好朋友嘅裏邊咧，仲有一樣好重要嘅就係7日7夜都喺度陪住佢，一個嘢都冇講。因為佢哋係一個極大嘅痛苦，所以當我哋一陣睇埋落去嘅時候，我哋知道以利法比勒達同埋瑣法咧，佢哋唔係一個冇同感、冇同理心嘅人，唔係。但係我哋記得到咧，嚟到一個咧喺嘅啊第啊3章嘅時候咧，當約伯去講嘢之後咧，以利法嘅回應就變咗質啦。咁咧就我自己嘅老師啦楊石昌醫生啦，又係牧師啦，後來咁係前中國神學研究院嘅講師啦。咁咧佢係我一個啟蒙老師啦咁尤其是當1993年我入讀嘅時候咧，30幾年前，其實楊醫咧，咁我哋叫做楊醫啦。咁佢係一個非常之好特別嘅人，佢係醫生，但係佢對於原文希伯來文希臘文佢寫咗一啲教科書咧嚟到教我哋。咁亦都係對於詩歌智慧書啦創造神學咧有好深嘅認識。不過幾年前咧，啱啱過去呢幾年咧，佢就因病離世啦咁好可惜咁佢嘅歐拉喺一個裏邊咧，我想同大家再睇一睇嘅就係以利法，佢講喺第4、第5章講咗呢啲嘅嘢，第一個回合嘅對話，跟住咧喺一個嘅見得到咧，亦都係喺呢一個嘅呢一度咧約伯嘅回應啦，第6、第7章，跟住比勒達就出場，跟住第9、第10章就係約伯嘅回應，瑣法出場，約伯回應，第2回合又再講咯，又係咁樣一路咁落，去到第3回合。去到第26章咁跟住咧，我就知道咧，即係呢3個朋友嗰個嘅分享嗰個嘅對話咧，就停咗喺度啦。我哋進入到第一個嘅時候，第一個時候咧，去到第3章係約伯嘅，首先佢嗰個嘅體會。約伯咧喺一度第3章，我哋將要睇嘅經文咧，見得到咧，佢從一個沉默嘅嘅裏邊咧去崩解。7日7夜嗰朋友嚟到，冇嘢好講，唔知講咩好啦。但係喺第3章嘅時候咧，就從一個約伯咧，就從一個沉默嘅當中變為一個咧係即係分享佢內心嘅痛苦。從一個第1、第2章嘅敘事嘅記載嘅方式嚟到第3章打後去到20幾章嘅裏邊，都係一個詩歌嘅題材。Job 咧記得我話 Job 佢唔係叫做 Job 啦，係佢英文名叫 Job 啦。佢係一個忍耐嘅約伯，嚟到第3章佢變咗一個痛不欲生嘅約伯。從一個敘事嘅題材結束咗啦，我哋離開咗嗰個喺第1章一開始就話佢一個完全正直嘅一個嘅童話世界嘅一個人嘅童話世界裏邊，進入咗一個咧係現實裏邊嘅詩歌，現實主義嘅詩歌嘅題材。喺呢個時候咧，第3章咧，約伯打破咗7日嘅沉默。但係佢嘅開聲唔係為咗讚美上帝，唔係要回應佢太太，而係否定佢自己嘅存在。咁呢個係一個好喺寫作裏邊一個好暴力嘅轉折嚟嘅，因為之前有7日7夜嘅一個嘅沉默嘅時候，但係嚟到呢一度係一個完全扭轉咗嘅。
我曾經我啱啱先至同一啲弟兄姊妹朋友咧就分享我睇一套電影，我從來未試過睇一套韓國嘅電影，我係睇到去到最撈尾嗰套戲，去扭一扭個導演，扭一扭個編劇，扭一扭扭到咧，因為佢哋講韓國一個咧，即係當時一個嘅家庭，啲貧窮家庭點樣向上游，嗰套戲咧就講係點樣樣嚟到係即係上流叫做咧。即係啊咩社會下流社會啊，咁然後跟住咧佢就咧即係去到個電影最撈尾部分咧，就去咗遠同前頭80%講佢哋點樣向上爬嗰套嘅電影，突然間扭一扭咧，成為一個非常之暴力嘅結束。我係想離開個戲院走嘅。嚟到呢一個嘅文學嘅方式，嚟到約伯記第一、第二章冇嘢，第三章嚟啦，佢就出現。咁今日我哋會喺呢度嘅裏邊咧，睇呢5章嘅當中咧，我就會睇呢個從散文到詩歌嘅轉折，同埋有朋友嘅角色。嚟到第3章呢一度，我哋見到紫色嗰部分約伯嘅哀歌同埋逆轉嘅創造，因為佢咒詛佢自己嘅出生嚇。由跟住第4、第5章呢個第一個朋友，佢應該係最年長嘅，因為最年長嘅人先會首先講嘢嘅嚇，因為一個喺希伯來嘅傳統裏邊係咁。所以咧就佢有講咗2章，我足足講咗2章。約伯講1章，佢講2章，就係要回應約伯。跟住第6、第7章咧就約伯嘅反駁啦。咁我哋咧就會睇呢一度嘅。好，我哋睇一睇第3章。第3章嘅裏邊咧，我哋見得到咧，喺一個嘅當中咧，喺一開始咧就第1節。呢個係一個係當時嚟講咧，係約伯咧，佢係非常沉重嘅。佢咧一開始就話第1節佢開口詛咒自己嘅生日約伯就講第3節，佢就話咧用2個好沉重嘅嚟到去 why 嚟到開始點解咧咁一個咧係好悲慘嘅，就係佢願我生日嘅那日滅沒，話懷咗男胎嘅那夜冇也滅沒。又跟住第4至到第6節，大家見到有好多願係嘛？願乜嘢啊？日變咗黑暗上帝唔喺上邊揾嗰一日，亮光唔喺嗰度，黑暗死蔭喺嗰一日索取嗰一日所有嘅描述咧，都係一個咧代表咗佢喺嗰一日嘅裏邊咧質問咧，生命係點解要面對我嘅出生咧？呢一個咧係對佢嚟講係一個非常之痛苦嘅尋問嚟嘅。所以去到第7節，佢話願那夜冇生育，期間亦都冇歡樂嘅聲音。願那些詛咒嘅日子且能惹動力威亞探嘅詛咒嗰一晚。願嗰一夜黎明嘅星宿變為黑暗，盼亮卻不亮。約伯佢一開始喺第3章嘅時候，佢冇詛咒上帝，佢冇直接嚟到去埋怨上帝。呢個係好重要嘅心路歷程。當我哋睇一個嘅約伯記嘅時候咧，弟兄姊妹，我哋要好似去一個遭喪嘅家係嘛，即係好似就係傳道書入邊所講嘅箴言所講嘅，你去一個遭喪嘅家，好過去一個宴樂嘅家庭。心裏邊咧喺一個睇約伯記嘅時候咧，有一種心裏邊想，即係期望喺一個嘅哀傷嘅裏邊，我哋得到安慰，又或者得到智慧。呢個係我哋讀約伯記嘅心。約伯咧，其實一開始我哋可以睇得到約伯嗰個心路歷程嘅改變嘅。我哋記得到咧，佢呢度裏邊所講，佢冇得罪上帝，不過佢開始心裏邊改變咗啦，係嘛？開頭我哋記得到佢上一次第2章話佢再唔係一個咧，即係佢卻不以口嚟到得罪上帝。嚟到呢一度第3章，佢出聲啦。經過7日7夜有朋友嚟咗之後，我哋就見得到咧，即係佢裏邊所講嘅就係詛咒自己嘅出生。第8節咧，甚至佢話咧，佢點樣解咧？第8節就係嗰啲詛咒嘅日子，且能惹動有人講在鱷魚嘅。遲啲我哋會見得到力威亞探即係呢一個字啦Leviathan 呢一個字咧Leviathan 呢個字咧，亦都會喺上帝回應亞伯嘅時候會出現。咁佢呢個咧就係講緊咧，即係佢想逆轉呢一個嘅創造
因為喺度佢記得到，本來佢話出生，但佢變為一個逆轉嘅創造。點解咧？佢嚟到第十節，佢話因為佢冇，如果呢嗰一日子冇將我懷我胎嘅門關閉，亦都冇從我嘅眼中隱藏患難，不如唔好出生啦。如果我嘅出世係如果係定義要經歷我失去所有嘅仔女，失去咗所有嘅家財，連我嘅身體靈魂都要受傷嘅話，約伯喺呢度所講嘅，我點解要出世咧？係嘛？所以第11節佢就話啦，不如我一出母胎就死啦，斷咗節啦。點解第12節裏邊話點解會有人嚟到去即係造就我嘅出生咧？所以佢呢度一路咁樣講嘅時候，係表示咗佢內心裏邊一種好開始將佢內心嘅痛苦去訴說出嚟。到一個咩地步咧？第13節佢話唔係啊，不過我而家就係躺臥安睡啦。唔好講以前嚇，而家第13節之前都係講佢出生啊嘛。佢而家咧就係講未來啦。第13節唔係我而家就不如躺臥安睡啦，而且早已長眠安息。同邊啲人一樣啊？第14節、第15、第16節係乜嘢啊？有乜嘢人出現啊？君王啦、謀士啦，或者係嗰啲擁有家財嘅王子啦。第15節，仲有嗰啲流產嘅胎兒啦，被埋藏啦，係好公平嘅。約伯佢話君王、王子、有錢嘅王子、流產嘅人，都不如好似佢一樣啦。過去唔好出世，嚟緊嘅不如我就好公平嘅，每個人都要面對住死亡啦，咁不如。所以嚟到第17節，佢就話喺嗰度惡人止息呢一個嘅困擾，就係死咗，乜嘢都唔需要煩惱啦。呢個咧係約伯咧一開始嘅時候咧，佢所要表達嘅一種嘅內心嘅感受。我想大家又分享下，好嘛？OK，即係有冇試過好似約伯嘅朋友，或者你見過一啲好困苦嘅人，你覺得第一係我真係唔知講咩好啊，但係我安慰到人。但係當我一講嘅時候，原來係當我嘅喺苦難當中喺困苦嘅人心裏邊去講嘅時候，原來我哋去聽到嘅佢內心好多苦澀。大家有冇一啲好咁沉重嘅經歷，或者可以分享一下嘅？或者你話我都體驗得到約伯原來真係咁經歷緊嘅嘢係幾咁嘅嚟到去難以面對咧？好，睇下有冇邊一位咧可以分享下先，好嘛？OK。上個禮拜咧，大家 anytime 都可以講嘅喎。上個禮拜我咪曾經講過話，我有個宣教師當我哋去到一個嘅，即係有個教友佢嘅媽媽喺上晝中午嘅時間呢個我冇咁仔細嘅，我就話個宣教師話咧唔知講咩好，佢同我講牧師啊，我想出一出去啊，喺個醫院嘅病房，因為佢話佢自己都好辛苦，唔知講咩好，佢就要出去。點解？因為佢係負責做青少年工作嘅。咁又跟住咧，當佢嘅嗰位嘅教友嘅媽媽突然之間喺中午時間心痛咧，就送咗入醫院。跟住唔夠2個幾3個鐘咧，佢就因為心臟嘅問題咧就離世。咁我哋一班嘅同工都即刻去醫院度探佢哋啦，探佢啦。咁去到嘅時候，佢已經過咗身啦嚇。咁其實咧，即係嗰位負責嘅同工咧，佢係心裏邊難受到咧。佢話：我唔知講乜嘢好，我唔識得點樣去面對嘅。我跟住我同佢講啦，我上個禮拜都有提，就係話即係明白嘅嚇。咁不如我就你出嚟先啦，咁我先至再陪佢哋同埋安慰佢哋啦咁樣。就算你接受個神學訓練嚇，唔代表咗我哋可以面對住一啲極大嘅傷痛嚇，尤其是一啲非常困難嘅時間。過去30幾年嘅牧會啦，都面對好多嘅事情啦嚇，尤其是呢啲見到親人離世、教友嘅親人離世嘅時候咧，可以講咩咧？當佢哋一講嘅時候咧，嗰種極大嘅痛苦咧，係在喺佢哋嘅説話當中咧嚟到表現出嚟。
約伯咧，佢喺呢度裏邊所講嘅，頭先所講嘅，佢話喺正正一種係反創造，因為佢詛咒自己嘅出世嚇，因為喺創世記嘅第一章裏邊講，上帝話要有光，光嚟到空虛混沌就冇咗啦，又有秩序啦，係嘛？第一日、第二日、第三日，但係去到約伯嘅時候咧，佢就咁樣講：願那日邊一日啊，佢出世嗰一日變為黑暗。係一種咧，正正就係一種佢唔夠，佢冇直接去詛咒上帝，但係透過佢嘅説話咧，其實佢已經喺度咒詛緊時間啦。佢點解要出世？點解會有跪低啊、接生嘅人嚟接咗我嚟到一個要面向苦難嘅世界咧？嚇，佢係將呢個受造界咧還原到原始嘅一種混沌，係嘛？當一個人喺痛苦嘅當中嘅時候，佢係不知所措。不知所措，我可以做乜嘢咧？我可以點樣面對咧？所以約伯都係咁啊，佢試圖抹去自己嘅存在嘅歷史起開始。我頭先提到咧呢個 Leviathan 呢個 Leviathan 咧利維坦咧係代表咗一種好有力量嘅一種嘅。如果我哋有聖經經文咧，就譯去做鱷魚啦。但係亦都有另一種咧，就係講緊係一種即係怪獸啊。佢嚟到吞噬一個嘅光明遲啲上帝又會講翻佢嘅喎。咁呢一個咧，所以我又特登今日咧一定要講用一個嚟到去講，就係呢一個嘅攪擾嘅強力嘅動物。上帝喺後來回應約伯嘅時候，又提翻佢。約伯利用呢一個嘅利維坦係嘛，Leviathan，佢就嚟到表示我嘅生命，因為我所經歷嘅咧係面對住一個係完全紛亂咗嘅，不如就好似呢個嘅利維坦嚟到搞亂我嘅出生，我嘅人生啦咁樣。嚟到一個嘅第十八節嘅時候，頭先佢話君王、王子、有錢嘅王子，或者係一啲嘅謀士，又或者係出世嘅夭折嘅嬰兒，其實個個人，佢話即係如果口語講嘅，個個人都原來人生就係要面對死亡嘅，不如我過去唔好出世，而家好似公平地個個都面對死亡啦，係嘛？所以佢嚟到佢就話咧，第19節，大嘅、小嘅。都喺嗰度邊度啊？安息咯，死咗就安息啦。奴僕脫離主人，得到自由嘅意思就係咁啦。佢嘅意思就話：我再唔需要被人生命去奴役，我自由啦。我從一個受苦嘅人生裏邊自由啦。嚟到第20節嘅時候咧，我哋記得到咧，約伯咧佢仲要嚟到去問咗兩個好特別嘅問題。係嘛？佢用兩個嘅為何點解啊？OK，點解要有患難嘅人？點解要俾光佢啫？心裏邊受苦嘅人，點解俾生命佢咧？呢兩個弟兄姊妹咧，呢兩個係一個好沉重嘅 why 點解咧？同之前嘅問題唔同啊，因為咧之前嗰個係過去嘅，而家佢話我點可以繼續啫？我面對我人失去晒所有嘅嘢，我點可以繼續咧？我點樣去點解有光有生命咧？佢質問緊一樣嘅事情就係話，生命嘅意義係乜嘢咧？對於佢一個只係想死嘅人嚟講咧，被逼去活着，仲要係被逼好清醒咁樣去感受痛苦咧，係一種好殘忍嘅一種經歷。所以咧，約伯佢係一種咧，即係佢本來我哋應該話，誒，我有光有生命就好啦。但係佢呢度用一個反諷 irony 嘅方式嚟到表達我令你點解要俾我啫？同我哋正常去講係唔同。呢個正正係一個咧，將佢所個嘅感受咧，去好清楚咁表達出嚟。嚟到第21、21節咧，佢就講咗，連個價值觀都可以唔同㗎。當一個人喺度痛苦嘅時候咧，平時我哋睇得好重嘅光與生命，平時我哋睇第21、22節裏邊所講嘅係隱藏嘅珍寶，係嘛？係個個都想有嘅，但係佢卻係話咧，尋死好過乜嘢啊？好過勝於嘅意思就係好過得到隱藏嘅珍寶。
珍寶都唔得啦，唔單止係咁啦，隱藏嘅珍寶先寶貴啊嘛，係嘛？即係海盜嗰啲電影係嘛？啲歷險嘅電影，佢話我求死好過我得到隱藏嘅珍寶啊！喺呢一刻人生裏邊認為有價值嘅嘢，轉下眼就成為一個冇價值。佢喺一個嘅裏邊，佢話咧第23節，佢話一個人嘅道路咧嘅隱藏，上帝由四面圍困佢。呢個咁樣想尋死嘅人，咦？大家記唔記得咧？上次我哋講咧，即係撒旦咧嚟到攻，即係嚟到去同上帝嚟到去頂撞上帝，話：你個僕人啊，你個呢一個約伯咧，佢都係為咗你好，你祝福佢先信靠你嘅啫。佢會唔會？你會唔會係一個 disinterest 嘅情況？冇任何祝福，佢都會嚟到去信賴你啊？點解去信賴你啊？記唔記得上次講話？因為你個圍欄係嘛？上帝你俾個圍欄攔住咗佢。你第23節，當我哋讀嘅時候，我哋見得到啦，係嘛？這人嘅道路遮隱，上帝有四圍困佢。上帝嘅保護嘅圍欄喺約伯第3章23節，竟然突然之間變咗咩啊？係圍困佢嘅監倉。咁呢種內心裏邊嘅係一種令到佢係好痛苦嘅一種嘅感受。上帝，譬如我哋有時安慰人啊，上帝唔使驚啊，上帝會保護你㗎。但係當佢喺嗰個人喺極大嘅困境嘅時候，或者嗰個困境，上次我哋話福無從至，下一句咩話？禍不單行嘅時候，係嘛？我哋原來係可以當禍不單行嘅時候，我哋有時嘅説話去安慰人嘅説話咧，係可能係帶嚟傷害。因為佢覺得嗰個係一個四面圍困住佢嘅事情，所以喺呢度佢話佢食飯嘅時候發出嗟嘆，佢嘅哀哼好似水一樣不斷嘅湧出嚟，不斷嘅湧出嚟嚇。所以有啲人喺困苦嘅當中都係㗎，係嘛？即係不斷嘅哀哼。佢話第25節、第26節，佢話我不得安逸，不得平靜，不得安息，卻有患難嚟到佢嘅生命嘅裏邊。佢覺得其實係一個好似道路被隱藏啦，上帝用籬笆圍住佢啦，所有嘅嘢對佢嚟講，食物嘆息代替咗食物，哀哼好似水一樣湧出嚟嘅時候，佢係將佢深層裏邊嗰種嘅恐懼，係咪？第25節，深層嗰種嘅恐懼咧嚟到去表達出嚟，乜嘢去迎向住走埋嚟？乜嘢係迎向走埋嚟啊？第25節。我所懼怕嘅迎向我，有時都係㗎，係嘛？即係有，譬如喺我哋生活嘅裏邊咧，尤其是我哋大家都有好多人生嘅唔同經歷啦，係嘛？其實我哋面對住一啲嘅困難，係有時大到我哋冇預計，我哋要面對嘅，或者嗰樣嘢係大到我哋從來都唔夠膽去提，可能係健康出現好大嘅問題，可能係一個我哋獨自從來都冇諗過要獨自去面對嘅事情，係一個關係裏邊嘅斷絕，係嘛？係一個嘅即係本來親密嘅關係嘅疏離，即係人生裏邊有好多令到我哋好似約伯所描述嘅一樣，嚟到去攻擊我哋，嚟到去令到我哋不知所措嘅。嚟到咧，即係以利，跟住咧嚟到第4、第5章咧，以利法咧佢就嚟啦，佢出嚟啦。佢講咗3樣嘅事情，第一樣喺左手邊呢一度啦，就係夜間裏邊嘅異象啦，佢自己講啦，佢要俾一啲 authority 自己，我講嘢係有份量嘅。佢就話佢夜間裏邊見到異象啦，嗰個異象都唔係幾好噶，你見得到啦，好似阿烏咁樣樣嘅呢一度嚇，OK。跟住咧就係人類嘅渺小啦，佢會講，同埋咧佢。因為佢係最年長咁滯啦，我哋雖然聖經冇約伯記冇講佢係最年長，但係因為我哋話，因為多數係年長嘅出聲先啦。另一方面亦都係因為佢曾經亦都講到啦，佢曾經見得到。第三咧就係佢會好管教嘅方式，我話翻俾你聽啦。咁我哋咧會喺呢一度裏邊去講嘅。咁佢首先去講乜嘢咧？佢有讚約伯嘅，但係佢讚完之後咧，就隨即咧就嚟到去指責佢，你係咪傻咗啊？你係咪好昏迷啊？好昏暗啊？
就問佢一啲好核心嘅問題，究竟你係咪冇一個無辜嘅人係會面對住佢一個嘅，即係面對住佢一個咁凄慘嘅一個嘅結局嘅一個情況嘅。所以嚟到呢個第四章咧，咁呢個以利法就出聲啦。嗯，第四章一開始又係第一次嘅對話啦，我哋見得到本來有幾次嘅對話啦。第一次嘅對話咧，第二節以利法佢就話啦，人想同你講嘢嘅時候，就係咧，即係你就厭煩啦咩？所以佢就話咧，係一種好典型咧，係喺古代近東嘅智慧文學有禮貌嘅開始嘅。人想即係開頭即係同你講嘢啦，咁但係咧，人想同你説話都勒住嘅。但係咧，喺一個時候咧，當佢講完呢一句之後咧，佢就忍唔住啦。佢話：但誰能忍住唔講嘢咧？OK。呢一個裏邊咧係表示咧，即係佢有個緊急性啦。佢內心其實坐咗7日7夜，算係好好噶啦。但係佢心裏邊可能望住一個認唔出嘅好朋友，佢所經歷嘅痛苦，佢內心有諗好多嘅嘢。第三、第四節佢就話啦，嗱，好有禮貌，你素來教導好多人，有講乜嘢啊？教導好多人啦。扶堅固軟弱嘅人啦，跌倒嘅人啦，彎曲失敗嘅人啦，軟弱失敗嘅人啦，你都幫佢噶，你係好人嚟噶，你好噶。第五節轉啦，本來好好嘅讚佢嘅，但係第五節就話而家禍患嚟到你嘅當中，你又點啊？你變咯，你煩躁喎，佢挨近你，你就驚惶啊！以利法佢喺度裏邊所表示嘅就係一種即係一種佢自己內心去點樣去睇呢個老朋友、好朋友佢所面對嘅情況。點解第三章你講啲咁樣嘅説話咧？對約伯嚟講，第五節其實係一個好大嘅，第五節係一個好大嘅重擊嚟，係嘛？但現在禍患臨到你，你就煩躁啦。係一種咧，你係咪能醫不自醫啊？你之前第三、第四節幫咗咁多人，咁多方式去幫人，你而家係咪能夠幫人幫唔到自己咧？以利法一將約伯過去教導其他人嘅説話，同埋佢而家自己嘅表現咧，一擺埋一齊，好大嘅一種嘅張力，就係話暗示咗約伯嘅信仰喺面對考驗嘅時候咧，同佢自己過去所知所做嘅係唔一致嘅。係一種責備嚟嘅。所以第六節裏邊咁樣講，你依靠嘅唔係喺你敬畏上帝咩？你嘅盼望，你嘅依靠喺邊度啊？唔係上帝咩？你敬畏上帝噶嘛？你嘅盼望唔係喺你行事純正，你做一個上帝都睇你係行事正直嘅人，完全正直嘅人咩？當然我哋話第一、第二章裏邊嘅天上嘅天庭嘅故事係約伯係唔知嘅，因為一個係天上，一個喺地下，係嘛？天上地下冇呢種嘅，即係天庭裏邊所講嘅故事係冇。約伯係完全唔知道點解佢會係面對住咁大嘅痛苦嘅，所以咧，佢點會知話我敬畏嘅上帝、倚靠嘅、盼望嘅，佢會知道原來所有嘅經歷都係上帝容許嘅咩？第七節至到第11節咧，就咁講，係用一個農耕同埋野獸嘅嚟到講因果嘅現象啦。第八節裏邊，第七節裏邊話，你諗下呢個以利法就話啦，無辜嘅人有邊個滅亡咧？正直嘅人喺邊一度被剪除咧？我諗聽到，如果我哋聽到，我哋會咩感受咧？即係阿以利法老友，你係咪超話緊我係一個即係我唔係無辜，我唔係正直咧？佢話按我睇，以利法話按我睇，係嘛？佢用農耕嘅方式嚟到去比喻咧一個咧個結果啊。喺舊約嘅智慧文學 Wisdom Literature 嘅裏邊咧，用一個農耕咧係一個好常用嘅比喻，將作為一個耕種同埋結果作為收割，嚟到成為一種咧道德嘅秩序。你種乜嘢咩？華人就會講咩？
種瓜得瓜，種豆得豆，係嘛？就係咁嘅意思啦嚇。即係你種嘅乜嘢，係收嘅乜嘢咯。而喺智慧文學裏邊都好多係咁啊。以利法就喺度咁樣暗示緊約伯而家嘅苦難一定係佢耕種嘅結果。而喺第九節咧就講到咧，就係話上帝一噓氣，佢哋就滅亡。邊啲人啊？自認無辜嘅人，自認正直嘅人，唔係相反嗰啲啊，自唔係無辜嘅，有責任嘅犯罪嘅人嘅唔正直嘅人，上帝一噓氣就滅亡啦。上帝一發怒，佢哋就點啊？就消失啦。係表示咗咧，喺一個咧，好似我哋所講係嘛，好似詩篇第一篇不坐最不坐最慢罪人的座位，不站褻慢人的座位。為喜愛耶和華嘅律法，晝夜思想，這人便為有福。惡人並不是這樣，乃像糠秕被風吹散。咩糠秕啊？即係嗰啲米嗰啲殼係嘛？點解會被風吹散呢啲糠秕？就係因為我哋磨米之後嗰啲穀殼係嘛？你向上揚，啲風一吹就吹走咗嗰啲糠秕啦。所以詩篇第一篇裏邊所講嘅惡人並不是這樣，正直嘅人喺上帝嘅會中係可以企穩嘅。但係惡人佢喺上帝嘅會中好似糠秕被風吹散。喺呢度都係㗎，第九節係嘛？都係講緊咧約伯咧，如果佢一個犯罪嘅人，上帝同樣都會咁樣嚟到去喐動你嘅，即係喐佢嘅嚇。咁由跟住咧，佢就講咗五種嘅獅子嘅形容喎，好特別喎。第十、第十一節有邊五種啊？有邊五種嘅獅子嘅形容啊？第十、第十一節有獅子，有猛獅，有少壯嘅獅子，有公獅。公獅其實咧，公獅啊，如果我哋再研究、再了解嗰個原文嘅裏邊嘅時候咧，或者講老年嘅獅子都得。母獅係嘛？即係呢一度裏邊所講嘅，即係幼母獅嘅幼獅啦嚇，即係講緊嗰即係獅子喺舊約嘅裏邊係嘛？就俾人嘅印象就係有力量，但係上帝一吹氣，所有有力量嘅嘢嘅人嘅象徵住力量嘅兇猛嘅，唔能夠控制嘅強者，喺上帝嘅眼中，喺上帝嘅審判嘅時候都冇用啦，都會滅亡啦。所以嚟到以利法去表示嘅時候，佢成個表示就係你一定有罪啦，你一定係有啲事嘅，得罪咗上帝嘅。如果唔係你敬畏嘅上帝，你依靠佢嘅盼望去嘅上帝，你盼望你係行為正直，會得到上帝祝福嘅。如果係種瓜得瓜，種豆得豆，如果行善得福，行惡得罰嘅時候，約伯朋友，你一定係有問題嘅。嚟到一個咧第十二節打後咧，以利法咧佢就講咗一個咧係一個咧，佢以一個好神秘嘅經驗咧嚟到去講啊。第十二至到廿一節，佢話咧有話暗中傳遞俾我嚇，即係其實如果我哋好，如果我哋睇恐怖片或者鬼片咧，我哋大家唔睇鬼片啦，OK？我細個中意睇嘅嚇，喂，即係我覺得好似佢哋扮鬼咧係好笑，我覺得即係盡量扮得真。呢一段經文咧，我都睇落去咧，如果仔細睇都幾驚嘅，OK 係嘛？暗中嘅傳俾佢，耳朵裏邊好微細嘅聲音，夜間嘅異象喺雜念嘅裏邊，恐懼戰驚臨到我身，就使我百骨顫抖。有靈喺我面前經過，我身上嘅毫毛，即係好細嘅毛啦，嚟到豎立。那靈停住咗，我唔能夠辨認佢嘅形狀。有形象喺我眼前，我喺靜默嘅當中聽見有聲音。必死嘅人能夠比上帝公義咩？壯士能夠比做佢嘅主純潔咩？睇下主唔信靠佢嘅僕人，尚且指佢嘅使者為愚昧。即係呢種嘅以利法，去用一種咁感官性嘅係嘛，一種恐懼啦、暗啊、細微嘅聲音啊、驚恐啊、戰驚啊、毫無嘅豎立啊，佢一個係唔係一種好白天嘅理性嘅討論，而係佢以一種
非常之令到人睇呢段經文嘅時候，感受嗰種屏息靜氣嚟到去，哇！你究竟你經歷緊啲乜嘢嚟到講呢啲嘅説話咧？係嘛？所以嚟到第18節嘅時候，佢就話咧，即係你睇下，就算係話第17節，必死嘅人能夠俾上帝公義咩？梗係冇啦嚇，因為人係乜嘢啊？係泥土，係必死嘅。壯士能夠俾做佢嘅主純潔咩？你睇下，主都唔信靠佢嘅僕人，尚且指佢嘅使者為愚昧，人算乜嘢咧？記唔記得詩篇第8篇係嘛？即係如果人好尊貴，要比天使微小一點，係嘛？但係卻係俾冠冕俾人。詩篇第8篇嚟到呢一個約伯，佢似乎喺度，亦都喺度講緊一個咧，就係即係。如果上帝連佢嘅天使使者都認為係愚昧，咁何況我哋咧？第19節至到21節係嘛？何況弟兄姊妹，我哋咧讀聖經有時睇呢啲嘅連接詞都好重要嘅，啱唔啱啊？嚟到第一度去個轉折啊，但何況或呢啲咧，因為呢啲嘅連接詞 connectives 對我哋睇聖經嘅理解係好重要，係嘛？第19節。何況如果上帝使者都上帝話佢愚昧啦，何況我哋呢啲住泥屋喺根基係塵土裏邊嘅早晚之間佢哋就被毀滅嘅，永歸無有，冇人理會嘅，啲帳篷一掹落嚟拔出嚟，佢哋死，況且冇智慧而死，係嘛？即係一種係一種好容易失去生命嘅人，好脆弱嘅人，咁何況我哋？喺審判嘅上帝面前，仲可以講啲乜嘢咧？咁呢個咧就係以利法第一段佢講嘅第4章裏邊嘅內容，就係一個咧，即係講到佢一個好特別嘅經歷，好陰森嘅經歷，嚟到去講上帝嘅對於佢嘅僕人，對於天使使者，佢都認為係愚昧啦。何況我哋？約伯，點解你會認為你係喺上帝嘅眼中係義咧？好，我哋停一停先，大家有冇啲回應或者感想，或者想詢問？牧師啊，我第4章第5節咧，就以利法咧就話禍難臨到你就煩躁了。我覺得佢嘅想法咧，好似嗯，同第一章魔鬼嘅想法差唔多。即係你蒙福嘅時候咧，你就乜都得。但係如果而家有呢啲咁嘅困境嘅時候，有苦難嘅時候，即係好似失咗上帝嘅恩寵，你就開始懷怨。我覺得佢好似諗法有啲似撒啊，旦或者個 accuser。即係一個控訴者，佢係一個控訴者。但係當然我就好多謝你即係咪一定要聯繫到一個撒旦？我又覺得未必嘅。不過咧，佢喺呢度裏邊所講着實係 accuse 佢，係嘛？即係你睇下你，就正如跟住落去第6節就係點解你唔係依靠上帝嘅咩？你嘅盼望，你活着嘅盼望唔係因為你行事正直咩？定係你已經犯咗罪啊？係嘛？咁呢個咧係多謝你，係啊，即係着實有 accuse 嘅成分喺當中嘅。佢呢一個嘅夜間裏邊嘅景象咧，都係幾令人恐懼嘅，係嘛？即係Dimama 呢一個微小嘅聲音去描述一個咧好神秘嘅體驗啦嚟到去講出一個咧，即係經歷得到恐懼戰驚有啲靈喺佢前面經過。係好特別嘅一種，好似以利法好似想訴諸一個神秘嘅經驗嚟到講佢嗰番嘅説話。又跟住咧喺度咧裏邊咧亦都講到佢話天使都會犯錯啦，上帝都話佢愚昧啦，必死嘅人，你住喺房屋嘅人拉一拉個帳幕，你都冧落嚟都死啦。你唔通你俾神公義咩？咁呢兩個字係好似啦，Elosh 同埋 Eloah。咁呢一個咧就係有時有啲 wordplay 嘅，即係希伯來聖經裏邊有時有啲嘅玩字嘅方式咧嚟到去令識希伯來人嘅人一睇
就有啲嘅對比嘅。OK，好，嚟到第五章。第五章嘅裏邊咧，我哋就見得到咧，即係以利法繼續講啦。你呼求啦，有邊個回答你啦？聖者之中有邊一個嚟到去轉？你可以轉向邊一個聖者咧？嚟到第五章咧，以利法變一變，佢冇咁神秘，冇咁靈界啦。佢嚟就變咗一個好務實嘅觀察者，或者一個好傳統嘅說教嘅長者，就去同約伯講啦。OK，講乜嘢咧？佢話你揾唔到人幫你嘅，你呼喊無門嘅。佢係即係你揾邊個啫？第一節就開始啦。你呼求啦，邊個答你啊？喺咁多個聖者嘅裏邊，你可以揾邊一位啫？其實呢啲嘅説話咧都好傷害啊，啱唔啱啊？即係如果當一個人佢唔係即係譬如約伯係一個佢嘅朋友，佢係喺極大嘅痛苦當中嘅時候，其實講嘢有時埋怨係好合理嘅。係嘛？我哋自己都成日埋怨啦，係嘛？當我哋講緊話，我哋係即係我哋要常常喜樂，凡事謝恩即係嘅時候話喺腓立比書，反而好多時候我哋好輕易埋怨啦。即係我自己有時都係都要提醒自己。我好細個嘅時候咧，我其實我喺加拿大讀書83年開始啦咁其實咧我84年我曾經有咁，我好記得㗎。84年因為我搬咗去嗰度，我經歷過。我翻學嘅時候咧，我有少少遲，我搭巴士冇車啦，十幾歲。跟住遲嘅時候咧，我喺度怨點解我仲咁架車咁未嚟㗎？仲未嚟㗎？仲未嚟㗎？咁跟住我就突然之間我心沉一沉，咦？點解我會咁嘅？我點樣掹？我點樣嚟到發脾氣？點樣去埋怨？架車都唔會突然之間快咗㗎。我可唔可以用一個比較樂觀同埋正面嘅態度去面對人生裏邊嘅即係有時唔如意咧？咁所以我好記得嘅，所以自嗰次之後咧，我同上帝講話，不如我唔好咁埋怨啦，我嘅説話唔好咁容易去講一啲即係好 negative 嘅説話啦。當然有正有反嘅，即係當你好太過正面嘅時候，你可能會疏忽咗別人嘅感受啦。如果你太容易埋怨，但係亦都好容易咧，你失去咗嗰種信靠主嘅喜樂啦。咁但係咧，即係點都要咧有一種咧，就係即係明白，即係人生總係有好多困苦嘅時候咧，都係講一啲説話係埋怨都明白嘅，或者係好迷茫嘅説話都好明白。但係以利法喺第五章佢就話。你睇下，憤怒係害死咩人啊？嫉妒係害死咩人啊？蠢嘅人咯，愚妄嘅人咯，係嘛？愚妄咧喺一個嘅舊約聖經係一個好重要嘅特別嘅形容詞嚟嘅，係嘛？詩篇第14篇第1節，愚頑人心裏說乜嘢啊？沒有神，即係聖經裏邊喺舊約裏邊講愚頑嘅人就係心裏邊冇神嘅人。所以我哋見得到咧喺呢度以利法佢話咧，你睇下你嘅憤怒、你嘅嫉妒，令到你成為一個愚頑嘅人、愚妄嘅人害死咗你、殺死咗你啊！點解啊？第3節，我曾見過愚妄嘅人扎下根但我就再去住處就冇咗啦。喺呢度裏邊咧係表示咗咧係好戲劇性嘅轉變咯，一下子就冇噶啦。所有嘢都冇啦。第4、第5、第6節，你嘅兒女遠離穩妥，城門被欺壓，冇人搭救。你嘅莊稼被飢餓嘅人吃盡，喺荊棘裏邊亦都搶咗。佢財寶被陷阱張口吞沒咗。點解？因為禍患唔係從塵土裏邊出嚟，患難亦都唔係從土地裏邊長出嚟。人生出嚟嘅其實係乜嘢啊？第7節，呢個係好特別嘅，就話。所經歷嘅一切嘅困苦，第7節，我哋一齊讀啦，喺心裏邊好嘛？即係口裏邊我聽唔到啦，係嘛？1、2、3，人生出來必遭遇患難，如同火花飛騰，係啦。以利法佢講呢句説話咧，係好似我哋嘅人生就係咁噶啦。人生在世必遇患難，好似點啊？火花飛騰，即係大家有冇 wildfire、wild cam 啊？係嘛？即係如果你燒柴，係嘛？嗰啲火花，啪啦啪啦啪啦就向上飛嘅
係嘛？當時又未有一個嘅地心吸力，認識地心吸力啦，係咪？如果佢以利法識地心吸力就正如蘋果會跌熟咗會跌落嚟，但係佢冇咁講啦，佢就話好似火花飛騰一樣。人生就係咁樣噶啦，好自然嘅事嚟噶。呢啲星火，呢啲火花飛騰，你燒柴嘅時候就係咁樣噶啦，係一種自然嘅定律嚟噶。係嘛？禍患唔係種出嚟㗎，困苦唔係喺地裏邊出嚟㗎，係人生裏邊嘅一部分。但係咁樣去安慰人，或者咁樣去對一個面對住苦難嘅人，得唔得咧？能唔能夠幫到人？人生就係咁噶啦，你睇開啲啦。即係呢啲係長輩係咁樣講嘢噶嘛，係嘛？即係長輩就係會咁樣講嘢嘅。即係一種好對約伯嚟講，能唔能夠喺以利法身上邊得到安慰咧？係咪一種宿命論嘅安慰咧？啊，人生就係咁噶啦。嚟到第8至到第16節，我哋一陣會翻嚟呢度嘅吓。OK，佢話至於我喺個突然間又轉語氣咯，做完長者教導人訓誨佢之後，又轉一轉語氣咧，又從定罪裏邊咧嚟到話，我就讚美上帝啦，一個讚美 doxology 一樣，就係咧好似一個讚美詩一樣，佢點樣講咧？一連串嘅描述神嘅作為嘅分詞去組成嘅，我哋睇一睇好嘛？第8節，我就必定尋求上帝將我事情交託佢啦。哇，即係話約伯，你係咪唔識得交託啊？啊，有時真係啊，弟兄姊妹咧，有時唔講嘢好過講嘢嘅因為講嘢及着你或者唔明白對方，都未足夠去明白對方嘅困苦，就講嘢係好大件事，好傷害。佢以利法去點樣形容上帝咧？第9、第10、第11，哇，一路咁講喎，哇，講上帝嘅勁啊，OK，行大事係咩啊？你都估唔到嘅，你點樣明白啫？行奇事係多到你數唔到嘅，降雨喺地面，賜水俾田野，上帝係供應嘅。佢將卑微嘅人安置喺高處，喺哀痛嘅人舉到穩妥嘅地方。咦？呢個咪就係上帝係公義嘅各種睇法咯，神議論嘅睇法咯。上帝係公義嘅，所以咧係行善嘅得福，犯罪嘅受審，係嘛？所以卑微嘅人會喺邊啊？喺佢以利法話就喺高處咯，哀慟嘅人喺穩妥嘅地方啦。佢破壞通達人嘅計謀，佢使佢哋嘅手所做嘅不得成就。佢使有智慧嘅人中咗自己嘅詭計，使狡詐嘅人嘅計謀速速落空。佢哋白晝遇見黑暗，午間摸索如夜間，係嘛？白晝明明冇嘢㗎，白晝點解會明白？本來睇到嘢嘅，但係以利法就話，正正因為有啲嘅人係詭詐嘅人，佢哋就喺上帝嘅面前，白晝變為黑暗，午間應該係好嘅變咗夜晚。上帝係點㗎？上帝第15節，上帝拯救貧窮人脫離殘暴人嘅手，脫離佢哋口中嘅刀。所以既然上帝係一位咁公義嘅神，係有公義嘅上帝，咁樣貧寒嘅人有指望啦，不義嘅人就閉口無言啦。以利法係一種好快嘅咁樣去描述咗，嚟到表示咗喺佢嘅認知嘅當中，上帝係咁樣嘅，上帝公義嘅人去面對嘅情況，正正就係要為到自己所做嘅嘢嚟到去承擔咯。所以第17至到23節係一啲數字嘅格言同埋受苦嘅真諦，佢就講啦。第17節。睇下上帝所懲治嘅人係有福嘅話，似唔似登山寶訓啊？馬太福音第6章係嘛？哀慟的人有福了即係一路咁講八福又或者係一個詩篇裏邊所講，Blessed is the one 邊啲人係有福就係嗰啲喺度第17節，上帝所懲治嘅人係有點解啊？點解上帝懲治嘅人係有福啊？
所以你不可輕看全能者嘅乜嘢啊？有個提示嘅，佢呢度唔係講緊懲治，因為佢係罪人，而係因為上帝懲治嗰啲嘅人，因為係全能者嘅管教。約伯啊，約伯，你而家面對嘅情況係因為上帝要管教你啊。點？如果係我哋喺困苦當中，喺迷惘，喺高血壓裏邊，喺不知所措嘅時候，聽到呢啲說話，係一種安慰咩？啊，當然，如果佢係一個從一個嘅上帝嘅係一位審判者嘅角度，就係一種安慰咯。可能就係啊，我真係做錯啦，上帝要管教我啊，明嘅都可以嘅，唔係得一種選擇嘅。我上次都有講過，睇約伯記係要從創造嘅角度裏邊睇，創造嘅角度裏邊就係我哋嚟到呢個世界就會面對住各種高高低低、順順逆逆嘅事情。我哋總有生有死嘅時候，有健康有疾病嘅時候，有得有失嘅時候。呢個係創造神學裏邊，上帝創造主，我哋係短暫嘅人。OK，救贖嘅神學係嘛？救贖嘅神學就係講我哋係有罪嘅，上帝係公義嘅，但係佢係慈愛嘅，所以喺救贖嘅角度裏邊睇人生，就係我哋需要耶穌基督嘅救贖，耶穌基督嘅救恩，啱唔啱啊？但係用救贖嘅角度睇人生，或者係從一個嘅創造嘅角度裏邊睇人生，佢話創造神學、創造神學、救贖神學，都俾我哋對人生有唔同嘅體會，係嘛？第18節，因為上帝懲治嘅人係管教佢嘅話，佢係打傷、包紮、擊傷、親手醫治，6次遭難，多唔多啊？多，但係佢會救你。就算7次災禍都冇辦法害你。記唔記得數字喺猶太人嚟講都係重要嘅？上次第一堂我哋咪講3同埋7嘅，係咪？加埋就10，就7就同埋3都完全，7同埋3加埋係10咧，就更完全。6次係多啦，7次係完全啊嘛，就係上帝嘅救贖保護都係完全嘅。OK，6次遭難佢會救你，第7次都冇得害你，代表咗6好多，7次完整同埋極限。無論災難有幾多啊，神嘅保護都係完美嘅。但係其實我自己牧會咁多年咧，其實我對一啲説話係好 sensitive 嘅，即係好輕微嘅説話對話當中咧，我係一種好 sensitive。咁樣係咪咁樣嘅意思咧？別人或者係咁樣嘅點樣講係好咧？因為我以前喺90年嚟返咗香港啦，我就教書啦，教咗3年啦，喺一間好特別嘅學校咧，左派嘅培僑中學度教書啦。當時係曾鈺成請我嘅，咁嗰陣時咧就係8964之後嘅一年90年咁嗰陣時係好緊要啦，咁所以曾鈺成就 interview 我嘅時候咧，嗰1個鐘頭多咧，我哋都係講緊8964嘅，即係我都冇諗過呢件事嘅，但係我好記得當時係嘛，即係一個好難得嘅情況，就係即係竟然有機會同一個咁高層啦，喺當時即係一個左派嘅領袖啊，當時嗰陣時都未有民建聯即係人生裏邊即係好快咁樣你就會過去啦即係點樣去面對住一個嘅即係各種經歷嘅事情咧，係嘛？或者係一啲好困難嘅事情咧。所以嚟到一個嘅裏邊咧，以利法裏邊所講嘅就係、是，無論點樣好，上帝係會咁公正噶啦，上帝係公義嘅。咁然後跟住咧喺呢度裏邊所講嘅就係、是，第20節喺驚慌裏邊佢要拯救你脫離死亡，戰爭裏邊佢會救你脫離刀劍嘅權勢，一路一路咁講，係嘛？就係講緊咧，即係話上帝會保護你，佢亦都知道你係
你係點嘅。第24節，佢必知道你嘅帳棚平安，去查看你嘅羊圈，好似保護牧羊人保護佢嘅羊一樣，一隻都唔會少。第25節，你亦都必定會知道你嘅後裔眾多，你嘅子孫好似咩啊？地上嘅青草一樣咁多喎。即係好似一種咧係，哇！你睇下一種好理想啊，即係啊每一樣嘢咧都係好好嘅，多長壽啦，多仔女啦，安詳嘅離世啦咁樣樣。啊，第24節裏邊一直都唔會少啦，25節裏邊所講係稱比草更多啦。但係對一個啱啱失去咗所有兒女嘅約伯嚟講，其實係一種好殘忍嘅説話。第26節裏邊所講嘅就係、你必受膏連賣才歸墳墓，好像禾捆按時收藏。睇下呢個道理，我哋已經考察，本係咁，你需要聽，要親自明白。呢度有個眾數出現咗嘅。第27節，你睇下我頭先所講嘅嘢都啱噶啦。我哋已經考察啦，即係個個人啊係咁噶啦。上帝係公義嘅，上帝係祝福人、祝福純正嘅人嘅、完全嘅人嘅。嚇，嗰啲有病有事發生嗰啲人係罪人嚟嘅。啊，我哋已經檢查過噶啦，係咁噶啦。你要聽，要親自嘅明白啊。咁以利法嘅第一輪嘅説話就完咗啦。佢訴諸集體嘅權威，最後呢度我哋要停一停，要講一講神議論 （theodicy）。神議論係咩意思咧？嚇，你見得到喺呢一度裏邊嘅詞源咧，就係講 etymology，就係喺希臘文嘅裏邊咧 theos 就係神啦，但係 K，OK，但係 K 咧就係公義啦、正直啦，所以上帝係公義嘅，OK。啊！呢一個提出一個概念咧，即係神議論咧，即係1710年嘅時候就已經出現啦。咁喺舊約裏邊有呢啲睇法，新約有啲睇法唔講啦。咁佢就話啦，喺中間嗰度呢一度學術定義神議論 theodicy 咧，係一套嘗試喺上帝係全能嘅，上帝係良善嘅，同世界存在有呢啲嘅邪惡同埋苦難喺三者之間維持邏輯一致性嘅神學哲同埋哲學嘅論證，就係話去問一啲嘅問題。OK，神議論嘅探問係咩咧？喺現實嘅苦難同埋見到咁邪惡嘅世代嘅當中，點樣先能夠仍然合理咁樣宣認上帝係公義、良善又係慈全能嘅咧？即係話喺下低個三角形，如果我哋話上帝係全能嘅 omnipotence，但我哋見得到又話上帝係良善嘅，一個又全能又良善嘅上帝，面對住世界有邪惡同埋苦難，點樣呢三者點樣去建立一個關係？點樣去回應呢？咁係一個好大挑戰嘅問題嚟㗎，因為你一見得到，哇！你睇下嗰啲苦難，你睇下伊朗嗰啲人，你唔佢嘅政權裏邊對佢嘅就係、哇，就係、殺害佢哋啦，即係開槍啦，據聞係萬幾人啦，係好 crazy 嘅。你睇下，有人就話以色列點樣對待一個嘅沙巴嘅加沙嘅人啦。有啲人亦都話哈馬斯點樣對待以色列人係嘛？2年前嘅10月7號點樣喺空中喺個演唱會嘅裏邊露天演唱會嘅 party 嘅當中，從天飛落嚟到去擄掠殺害奸淫佢哋咧？係嘛？當一個話傾掂咗嗰個嘅數，話放翻嗰啲人質之後，哈馬斯嘅嗰個嘅人點樣嚟到公然喺公開裏邊處決咧？係嘛？如果上帝係公義又係全能係良善嘅話，呢個世界嘅邪惡同埋苦難點樣去面對咧？咁喺歷史上邊咧有唔同嘅路線咧去睇呢樣嘢嘅，喺右上角啊。世界嘅第一理性嘅神議論啦，就係話咧，世界係所有可能世界中最好嘅，苦難服務於更大嘅善，苦難係令到有更大嘅善，譬如話有啲人佢嘅
佢嘅喺苦難當中去發揮人性嘅光輝，係嘛？所以苦難雖然有，但係佢仍然都突顯到呢個世界係有良善嘅。又或者係一個自由意志嘅神義論啦，奧古斯丁裏邊所講嘅，係嘛？佢話惡係源於受造者嘅俾咗自由佢，所以咪有惡咯。所以你話世界有施，你話世界有邪惡同埋苦難，唔係上帝嘅本性嚟㗎，係上帝容許有呢樣嘢出現。但係人點解會有惡啊？係人有自由意志嘅選擇咯。奧古斯丁咁樣講。Irenaeus 同埋 Hick 咧，佢呢啲咧，佢就講咧，即係一種苦難係促進人嘅成熟同埋成聖啦。苦難如果係人生一部分嘅時候，苦難嘅意義係乜嘢咧？係嘛？苦難嘅意義係咩咧？好似一個嘅澳洲嗰個阿 Nick 係嘛？佢冇晒手冇晒腳，得3隻腳趾，但係佢嘅堅強比起好多人更加堅強。佢嘅人生嘅苦難一出世就係咁啊！一出世就係苦難嘅人生啊！但係佢雖然佢曾經想 commit suicide，但係佢嘅堅強，佢嘅後來成為一個演說家、投資家，佢拎咗佢嗰個嘅財務嘅一個嘅嗰個學位係嘛？佢有自己嘅家庭，有自己嘅仔女係嘛？即係佢苦難促進咗佢成為更加成熟嘅人係嘛？第四啦，就係末世嘅神議論啦，就係莫特曼啦，即係一個德國神學家莫特曼。佢就係話咧，最終嘅公義咧係喺末世裏邊完全嘅彰顯嘅。咁喺約伯嘅裏邊咧，就有呢一個裏邊所講嘅，就係有3種嘅主要嘅解讀嘅方向啦，就係反神議論啦，唔贊成啦。神係喺約伯記係冇講到呢樣嘢㗎，其實冇講緊上帝係公義，所以點樣透過約伯記嚟到去講以利法點講都好，我哋要喺約伯記裏邊睇到一個公義嘅上帝係揾唔到嘅，因為上帝容許撒旦去攻擊約伯嘅。你所以唔好同人哋講，哇！你即係呢一個嘅 claims，佢就咁樣講，你唔好似同一個受緊苦嘅人，你去睇約伯記啦，你睇下人哋受苦比你更加重得更加多啦，所以咧你就得到安慰啦，千祈唔好，啱唔啱啊？Brueggemann 佢咁樣講係嘛？Brueggemann 佢哀歌嘅神學係嘛？點解嚟到第3章打後一路都用詩歌嘅題材啊？從詩歌題材嚟到去讀約伯嘅説話、以利法嘅説話、所發嘅説話，我哋先感受得到當時嗰種嘅表達嘅情感。我哋今日咧過去，我哋讀聖經好多時候係冇情感讀聖經嘅。到我哋喺後來19世紀末至100幾年啦，開始以文學嘅手法嚟到讀聖經嘅時候咧，我哋用咗好多嘅功夫嚟到去學。既然聖經係一個文學嘅作品，我哋去睇聖經嘅時候，我哋可以有一個從文學嘅角度入手嚟到讀聖經。所以如果係詩歌題材，我哋拎住本聖經，佢係詩歌題材嘅話，OK，佢就應該用詩歌題材嘅嚟到讀。如果唔係佢咁樣編排嚟，冇意思咯，啱唔啱啊？咁呢個咧係好重要，我哋要去學嘅。如果我哋睇咗幾十年聖經啦，好熟啦，我哋要更加嘅嚟到去熟，更加嘅引起我哋去尋求真理嘅心。呢一個嘅Schroeder-Decker 咧，咁佢就話創造神學咯，神以受造嘅秩序嚟到回應人類嘅有限咯。人嘅呢個創造秩序係咁樣，有生有死係嘛？創造神學係咩啊？有生有死，有病有健康，有得有失，喺創造角度裏邊就係咁啦。所以約伯記唔係俾一個答案我哋，而係邀請我哋讀約伯記嘅人咧，進入去一個信仰嘅 tension 嘅當中，嚟到去詢問苦難嘅意義、人生嘅意義。苦難可以好似頭先所講1、2、3、4有4種路線嚟到去解答呢一個嘅苦難，神係咪公義？但係當我哋繼續落去讀嘅時候，我哋係咪應該要知道苦難對我哋嚟講係對我哋活着繼續活落去嘅時候，係咪應該俾我哋有活着嘅智慧？好似我頭先一開始就講，去遭喪嘅家強如好過去宴樂嘅家咧。苦難係咪經歷苦難係咪好過只係純粹嘅宴樂嘅生活咧？呢個係好重要嘅。好，去到我要剩翻
2分鐘，6、7章2章啫。好，都俾2分鐘大家。好，有冇啲分享或者回應？有冇講得唔清楚嘅地方？嗯，係 Frankie。哦，係咪？係。我覺得呢個以利法咧就唔係約伯嗰個真正好朋友啦，可能佢係朋友，佢係正如風聞約伯，因為佢哋住得太遠，佢都係風聞約伯屋企出問題，直至到佢嚟到見到約伯唔認得佢，揸住塊瓦片喺度刮沙，哇！佢心目中諗點解約伯搞成咁啊？所以佢就以傲慢同埋偏見佢嘅態度去睇約伯，嗯加上約伯又自怨自艾，講佢自己點樣點樣，就更加令佢啲朋友睇小佢。嗯咁由於佢以利法以長者個身份去講約伯，所以有陣時佢就要搬出呢個靈異事件出嚟，等佢覺得佢係比約伯更超越、嗯更接近上帝。嗯我覺得佢係咁樣， ，OK。佢唔係真正嘅嗰個好朋友。如果係真正好朋友咧，佢一定用 physically， 你需要我點樣幫你啊？嗯，我有好多羊喎，係。我可以俾啲你喎，我有金銀財帛喎，我亦都可以同你 share 喎。嗯，佢就唔係用呢啲片面個安慰，係。即係講咗等於冇講。嗯呢啲大家呢啲係置於四海皆通嘅呢個事實嚟嘅，呢啲佢唔能夠講咗就算。我覺得係應該係 physical 嚟去幫佢。好多謝你，即係喺實際上面你幫下佢啦，你俾錢佢啊，或者乜嘢都好啦，咁樣樣啱唔啱啊？咁當然啦，一個我哋睇咗第一次對話啫，啱唔啱啊？咁我哋可以個印象對阿 Frankie 嚟講係咁，OK，咁我哋咧就睇埋落去啊，剩翻10分鐘啊，係啦，咁多謝阿 Frankie，咁我哋咧就見得到喺第6章裏邊啊，就約伯咧就去對以利法嘅長篇大論，第4、第5章第一次嘅回應。咁以利法嗰種冷靜啊、圓滑啊、結構完美嘅講道嘅風格咧，約伯嘅好唔同啦。因為佢係用一個咧破碎嘅言語嚟到講嘅，好激烈嘅，充滿咗感官嘅一種嘅激盪嘅嚇嚟到去回應。第6章第1至到第7節，佢係講緊一個好重，你睇下，不如你以利法，不如你量度下我嘅痛苦有幾重啊？痛苦可唔可以度重㗎？可唔可以磅下去嘅？好活形活現呢種嘅演繹係嘛？約伯回答話：惟願我嘅煩惱被稱一稱，我嘅一切災害放喺天平嘅裏邊，而家都比乜嘢重啊？海沙已經夠重啦，對我哋嚟講係嘛？你要鏟沙，你要試過，我試過起球場喺大嶼山，你要鏟啲沙撈埋啲石仔咧嚟個起個足球場，我試過，哇！嗰啲沙係好重嘅，因為又濕啦又重啦。約伯話：你不如你稱下我嘅煩惱，我嘅災害係好活形嘅活現咁樣，有好誇張式嘅手法咧嚟到表達佢嘅。你要諗一個好巨大嘅天平，一邊放煩惱啊，另一邊放沙，好視覺化嘅對比嘅，象徵咗乜嘢啊？冇辦法被言語承載嘅沉重嘅感覺。啊，所以解釋咗佢點解會急躁啊？所以我說話急躁，點解啊？因為我有極大極重嘅煩惱啊，我有極大嘅傷害臨到我嘅生命裏邊，所以我說話急躁啊。點解啊？第4節，頭先我咪話個連接詞好重要嘅，佢終於將嗰個嘅歸因俾咗上帝啦。第4節，因為全能者嘅箭射中我啊，OK，呢一個咧真係好大嘅困擾係嘛？即係一個全能者嘅箭射中我啊！佢承認佢言語急躁啊！佢係神聖嘅射手啊！上帝係 The Divine Archer
全能者 El Shaddai 啊，你記唔記得啊？嗰首歌 El Shaddai El Shaddai El Elyon Adonai 係嘛？全能者 Shaddai 佢嘅乜嘢啊？佢獨自射入我嘅生命，射入我嘅身體，射入我嘅靈魂。佢再約伯唔再將呢個災難歸咎佢嘅壞運氣，係啊係咁嘅人生就係咁啊！佢只認咗上帝係攻擊佢嘅主謀。係嘛？所以我記得到咧，佢就從心裏邊嗰種嘅感受出嚟啦。一個喺咁大嘅痛苦嘅人，佢嘅感受出到嚟係好重要嘅。約伯第六節第六章回應啦：野驢有草就點會叫啫？牛有飼料點會哮叫啫？我嘅哀哼，我嘅説話急躁點會冇理由啫？啱唔啱啊？即係如果我學約伯嘅語氣，佢應該係咁樣講嘢嘅。食物淡而無鹽，點食啊？蛋白有咩滋味？呢個係好難解嘅，因為即係點佢想講乜嘢係難解嘅經文嘅嚇。佢係咪講味同嚼蠟令人作嘔嘅食物嚟到比喻你哋講嘅嘢係令我作嘔，令到我好煩惱咧？可能係咁樣意思嘅。你哋嘅安慰係咪好空洞？好似頭先 Frankie 所講，好對我嚟講，你係講乜嘢啫？係嘛？所以佢喺第六節，佢應該係講緊以利法佢所講嘅嘢。冇鹽我點食啊？係嘛？食物蛋白有咩滋味咧？邊嗰啲可厭嘅食物，我心唔肯挨近，我接受唔到你講嘅嘢。第八節，唯願我得着所求嘅，求乜嘢啊？上帝賞賜我所切望嘅就係願上帝把我壓碎。第九節伸手將我剪除。我因為冇遺棄那聖者嘅言語，我仍以此為安慰。喺不止息嘅痛苦裏邊，還可歡躍。我連力氣都冇啦，我有咩力氣等候使我等候咧？我有咩結局使我能夠忍耐咧？我力氣係豈唔係連冇能力啊？好似嗰啲嘅石頭或者嗰啲銅，我唔係嗰啲石頭，我唔係銅嚟㗎，我點可以承受咁重嘅一種嘅攻擊啫？係咪堅硬嘅材料？第十二節，我點承擔啫？咁大嘅事，我係脆弱嘅，好 fragile 嘅咋。嚟到去反駁以利法，暗示佢你要堅強啊，你要依靠上帝啊。佢話我係肉做，唔係金屬做，我點可以承擔咁嘅極限呢？第十三節，喺我裏面豈唔係無助咩？智慧豈唔係從我心裏邊被趕逐咩？敬畏耶和華是智慧的開端。箴言9章10節，敬畏總係同智慧連埋一齊嘅。Fear of the Lord is the beginning of wisdom。約伯話：我嘅智慧豈唔係從我心裏邊被趕逐咩？佢係敬畏上帝嘅心，係咪開始動搖咧？第十四節，佢話灰心嘅人，佢嘅朋友當以慈愛待佢啊嘛？點解啊？因為佢將離棄敬畏全能者嘅心咯。第13節佢咪話咯，智慧冇咗，敬畏全能者嘅心冇咗，將要離棄。但係乜嘢啊？第15節，我嘅弟兄詭詐，好似河道，將嗰啲水湧過河床，結冰而混濁，有雪喺裏邊，點飲咧？暖和嘅時候，本來就啲雪融化；炎熱嘅時候，就變從原處乾涸，係嘛？本來應該係諗住你係有得滋潤我嘅，喺炎熱嘅當中，你卻係冇晒水。正如你啲朋友幫佢嘅，點解冇啊？即係你明明幫我嘅，但係點解你安慰我嘅？點解我可以喺你身上以利法，我可以期望啲乜嘢咧？第18節，商隊偏離道路，就係沉水咯，係嘛？但係上到荒涼嘅地方冇啊。約伯對於佢嘅朋友可以期望啲咩啊？我覺得仍然都係佢朋友嚟嘅。我個人覺得Frankie 即係我個人覺得讀落去，呢三個都係好，都係咪好朋友？我唔驚，我個人覺得係嘅。你7日7夜喎，OK，即係如果
寫呢一個嘅人嚟講去表達記錄嘅時候，但係佢係咪真係可以做得到好朋友所應該做嘅咧？第20節，佢哋因為希望落空就抱愧嚟到呢一度就蒙羞嗰啲嘅商隊係嘛？嗰啲嘅商家商隊。第19節，看見驚嚇嘅事就懼怕，就係嗰啲朋友啦。你見到我咁樣樣，你哋就最怕啦。我幾時咁樣講？請你供給我，從你嘅財物中送禮俾我咧。啲人回應咗 Frankie 嗰啱啱啊，我冇講過啊，約伯話我冇要求你哋俾錢我冇要求過你哋去送禮物俾我，冇。或者請你哋拯救我脱離敵人嘅手，救贖我脱離殘暴人嘅手，我冇咁講喎。點解你哋嚟到嘅時候，你好開頭好好地，而家佢係用説話嚟到傷害我咧？第24節，佢話請你指教我啦。OK，激烈嘅對質就係話我就唔出聲啦。我喺邊度事有錯，請使我明白係一個對質嚟嘅。OK，你哋話俾我聽啦，我幾時要你咁樣幫我？點樣去形容要求你哋啫？我冇要求喎，係嘛？要激烈啲嘅，我覺得OK 嗰種表達正直嘅言語嘅力量幾咁大，但係你哋嘅責備係責備乜嘢咧？絕望嘅人嘅講論好似風，係嘛？絕望嘅人嘅講論嘅言如風，一講冇噶啦。我就算我喺第3章裏面講一啲乜嘢嘅輕即係嗟嘆嘅説話，其實我講完咪冇咯。你哋仲要計劃批駁言語嗎？弟兄姊妹，你明唔明我想表達啲咩？即係約伯佢講話，我呻都唔得啊，係嘛？我唔可以表達我喺咁大嘅哀傷嘅當中嘅第3章裏邊所表達咩？我寧願我冇出世，或者我寧願好似嗰啲嘅君王啊、王子啊，出世就死咗嘅胎一樣嚟到去離開嘅世界咩？上帝可唔可以俾我完成我心願呢？第27節，你哋甚至為孤兒抽籤，將朋友當做貨物。而家請你哋睇下我絕不當面説謊。請你哋轉移，不要不公義。請再轉移，正義喺我呢一度。我嘅舌頭豈有不公義嗎？我嘅上膛豈不變奸惡嗎？用一種味道用上膛之舌頭嚟到嘴裏邊嚟到表達我嘅講嘅説話有邊度係錯咧？邊度係唔公義咧？我嘅嘴豈唔係仲係識得分辨乜嘢係啱與錯、奸惡與良善咩？我係識分㗎。嚟到第7章，約伯就嚟到頭先去橫向佢嘅朋友表達之後，第7章就係佢對於夠鐘啊，對唔住，俾多3分鐘，OK。第7章就係佢對於神直接嘅縱向嘅控訴啦，係嘛？人在世上豈無勞役咧？佢嘅日子唔係好似僱工嘅日子咩？好似奴隸切慕陰涼，像僱工等待工錢。佢係講緊從一個咧，即係喺一個嘅勞役嘅裏邊喺一個僱工嘅裏邊咧，嚟到去一種嘅將人生定義為一場被逼嘅艱苦嘅冇辦法逃脫嘅服役，係嘛？勞役僱工呢啲都係喺當時嘅社會嚟講係，你就係要做呢啲勞役咯。呢個係定義性嘅一種嘅隱喻，就係代表一路都係講活着就係乜嘢啊？對於一個奴隸，對於一個僱工嚟講就係受苦咯。所以佢喺一路咁樣去講嘅時候，佢就表示咗係一個心理時間好漫長，我亦都照樣度過虛空嘅歲月。愁煩嘅夜晚指定俾我，我躺臥嘅時候就話我何時可以起來呢？漫漫嘅長夜，時間係好慢嘅，受苦嘅時候，啱唔啱啊？受苦病唔舒服閉翳嘅時候咧，時間係流逝得好慢嘅。約伯喺度去表達緊呢種嘅漫漫嘅長夜，佢點樣表現啊？我總是翻來覆去，直到天亮。我嘅肉體，我嘅皮膚，我嘅日子都係好快，但係時間好慢，但佢經歷嘅痛苦就好慢時間好快，sorry，時間好慢，但佢經歷嘅嘢就係
好快係嘛？我嘅日子比織布嘅梳更快，即係話好快嘅。但係其實嗰啲係一啲苦澀嘅時候、困苦嘅時候。第七至到第十節，你要記得我嘅生命係一啖氣啫，我眼睛唔會睇到福樂，睇我嘅人你都唔會見到我，你嘅眼目投向我，我唔喺度，我會消散，我唔會再回到自己嘅家，佢唔會回到自己嘅家，去自己嘅地方亦都冇人認得佢。啊，去到第十節裏面所表達係一種消逝嘅人生啊。嚟到裏邊所講嘅就係第11節，我甚至唔封我嘅口，我靈受苦，我要發出言語，我心苦惱，要吐露哀情。我唔係喺海洋，我唔係大魚，你哋竟然嚟到睇住我咩？係嘛？即係你睇住我嚟做乜嘢咧？即係話你防守住我嚟做乜嘢咧？我又唔係值得你花時間去咁樣做嘅嚇。正正係講緊就係話咧一種即係好混亂嘅裏邊嚇，你哋睇住我做乜嘢咧？啊！我若說我嘅床必安慰我嘅榻，必分擔我嘅苦情，你就用夢驚擾我，用異象恐嚇我，甚至我寧可窒息死亡，勝似留我嘅這副骨頭。我厭棄生命啊！我厭棄生命，不願永遠活着。你由得我啦！我諗住好好地包休息嘅時候，你哋就嘈住我，係嘛？你由得我，因為我日子好虛空，我度過漫長嘅艱苦嘅人生，你俾我啦。第17節又嚟咯，人算什麼？係嘛？約詩篇第8篇，你竟顧念他；世人算什麼？你竟眷顧他。你叫他比天使微小一點，詩篇第8篇。但喺呢度裏邊話，人算什麼？你竟看他為大，將他放在心上，做乜嘢啊？每早晨監察佢，每時刻考驗佢。你係咪日日夜夜上帝你都睇住我啊？好似一個時時刻刻監察住我嘅監察官一樣，監察住我嘅人生，監視住我咧。佢話上帝啊，第19節，你幾時先轉過去唔睇我咧？由得我咽下唾沫咧？監察人嘅主啊，我若有罪，同你有咩關係啫？點解我做咗你嘅箭靶咧，使我成為你嘅重擔咧？上帝，你可唔可以唔理我咧？可唔可以唔赦免我嘅過？為點解唔赦免我過犯，除掉我罪孽咧？如果我犯咗罪嘅話，最後我現今躺臥在塵土中，生瘡由頭到腳，你要切切尋找我，我卻不在。即係對於約伯嚟講，即係我哋有冇一種同情咧？啱唔啱啊？即係有時我哋好冷漠嘅，即係讀約伯記嘅時候，佢你真係慘啊！你啲朋友又唔好啊！但係我哋有冇試過成為一個同理真係我哋讀聖經嘅人，對約伯一份從佢所講嘅説話裏邊有一份同理心，知道我哋呢位朋友佢經歷咗一啲人世裏邊極為痛苦嘅經歷，以至到我哋明白少少，唔可以明白晒佢嘅內心嘅感受係咩咧？佢對上帝呢一個第7章最後嘅呢一段嘅説話嘅埋怨，唔代表咗佢對上帝冇信心，因為一個喺困苦嘅人，總會係有佢迷惘，甚至要質詢上帝嘅時候，所以質詢係可以嘅，對上帝去表達我哋嘅疑惑係可以嘅，因為聖經嘅人物都係咁啊嘛。我哋呢個時代嘅基督徒好容易成為一個代替上帝做咗一個監察者，我哋 judge 人啊，睇下譬如啱啱呢一個嘅一個講苦難嘅大師OK 佢係有一個嘅喺佢嘅婚姻上面有問題，好多我睇網上面好多人去 judge 佢，但係有啲人就話我仲應唔應該睇佢嘅書啊？咁呢個自己決定啦。但係喺人生嘅裏邊，其實正正就係大家都係罪人，
大家都係面對緊人生嘅苦嚇，我哋有幾時可以好高高在上去 judge 人咧？好，我應承咗唔可以太長嘅，我要停。大家有冇啲乜嘢分享？在結束之前或者感受？有，我想話咧，就約伯佢同佢嗰個太太，喺佢執塊嗰啲瓦片刮身體嘅時候，佢個太太同佢講：你仲仍然維持正直，你不如離棄你嘅神啦。但係問題上，佢就反駁咗佢太太，佢話唔通我哋耶和華係淨係降福唔降災禍咩？嗯但係佢臨尾正話嗰度第四章有啲段落就講佢話點解上帝揾我嚟做咗箭靶？佢咪同之前嗰啲咪有矛盾咯？佢自己已經承受咗，話咗自己係上帝能夠係降福同埋降禍嘅。佢係跟住佢又講咗自己詛咒咗自己個出生，自己嗰個年月。嗯咁無形中其實佢已經係即係即係指桑罵槐啦，即係可以咁講，即係即係講俗啲暗地裏話翻上帝噶咯，即係你咁係樣，你即係講俗啲叫暗串，係咪？我覺得就係有啲係咁樣啦，同埋係咧佢即係佢係好軟弱，同埋有矛盾，前後有矛盾，嗯同埋亦都我想起一句說話就話，如果我嘅遭遇係出於你嘅，我便默言不語喎。嗯，咁會唔會我哋係個態度係咪應該？如果呢個禍患係出於你，我應該係默言不語咧？佢冇講咗七日七夜啊。唔係啱嘅，Frankie，我明白嘅，但係我哋只要調轉個身份去睇，我哋好難。我建議大家唔好太快 judge 啊約伯先。我明你意思，我同意你所講。喂，前後唔對喎，OK，係咪串上帝咧？我明白嘅，但係佢個苦難真係好大啦。係咪連一個對於喺苦難裏邊嘅人，佢嘅前言不對後語，或者係當時佢嘅太太同佢講嘅説話之後，再加上佢嘅瘡更大痛苦，係咪應該要多啲空間俾佢咧？我覺得係值得深思嘅。OK，好其他我又想講兩句啦。我覺得以利法咧，其實佢係想幫約伯嘅，但係佢用佢自己嘅方法啦。因為佢倚老賣老啦，係咪？佢係認為咧，如果神保護嘅咧，你一隻羊都唔會失，你啲仔女咧後代好似草地咁豐盛。咁但係約伯咧，啲畜生冇晒啦，仔女死晒啦。咁所以佢嘅 conclusion 咧就係約伯，你受呢啲苦難一定係得罪咗神啦。咁你快啲去認錯啦，即係坦白從寬。啊，你早啲認錯咧，就早啲可以或者你嘅災難會結束啦。咁所以其實佢嘅 intention 佢係幫約伯嘅。係咁因為呢個係佢嘅，即係佢佢嘅 belief 啊嘛。係佢咁嘅人但係約伯生咧，佢就好勞氣啦。跟住嗰兩章咧就係話，其實我雖然係受咁多苦難，但係唔係因為我得罪神。喺第嗯六章第十節，佢話我因沒有遺棄那聖者的言語，就仍以此為安慰。即係雖然我受咁多苦難，雖然呢啲苦難可能係從神嚟，但係個原因唔係因為我得罪咗神。咁嗯所以呢個就係約伯嗰個即係要反駁嘅理由啦。即係我睇呢幾章就係咁樣啦。哇，多謝你啊，劉醫生。着實嘅係嘛？我哋知道天庭發生咩事啫，約伯唔知噶，係嗯嘛？同埋另一方面就係知着實喺現實裏邊，OK，佢真係佢無辜噶噃。咁係嘛？即係明唔明啊？即係好係我哋要從多角度去睇咯。嚇嗯咁呢一度咧，呢個我唔解釋噶啦。不過如果我再 send 俾大家個筆記嘅時候咧，咁啊劉醫生 send 俾大家嘅時候，你可以慢嗯。慢睇。好，其他仲有冇分享？有冇？好，咁咧就應承啦，咁啊多少少啦嚇。
咁咧以賽亞書第45章第7節咧，就係、其實創造秩序裏邊有奧秘嘅。上帝曾經咁樣講喺45章7節，以賽亞書唔係約伯記我做光又做暗，施平安又降災禍，造成這一切的是我耶和華。上帝其實佢冇變過㗎。上帝就不嬲，佢都咁樣講。我做光日，我做嘅世界宇宙出嚟就有光有暗啦，有平安有災禍啦，所有都係喺我嘅創造嘅秩序嘅裏邊一個 order 咁但係咧，我喜歡即係咁樣講啦。今生有高有低，有生有死，一個系列嘅災禍人生就係有呢個一系列嘅災禍。係嘛？離開嘅日子總係越嚟越近，係嘛？但係點樣活着先至係重要啦。所以喺第2章第10節，佢曾經正如頭先 Frankie 所講，難道我們從上帝手裏得福，也不也受禍麼？但係呢一個係佢早期嘅講法，但係因為佢嘅經歷不斷喺度進行緊，佢內心亦都係改變緊嘅咁所以我哋睇。我好希望大家對於約伯呢一個聖經人物有更大嘅同情同埋身同感受。OK，咁咧就呢個係我電話啦。我好想聽，因為大家好似好靜啦。你可以 send message 俾我嚟到表達對我講嘅內容係咪太深、太淺、太多、太慢、太快或者咁樣好唔好或者俾啲提醒嘅意見。我都非常歡迎，因為我第一次喺多層嗰度教，因為我之前冇試過，捉摸唔到大家嘅期望，但係我就盡力啦我上個禮拜都有講，我既然花咗咁多時間，我希望大家都花翻同樣嘅時間，應該我會多過你嘅，就係讀翻呢個好好地讀嚟緊嘅經文。可能你從來冇咁樣去咁仔細讀過嘅約伯記，OK？我誠意邀請你2026年。就開始一個新嘅讀經嘅生活，OK？挑戰下自己睇咗幾十年又好，幾年又好，幾個月又好，未睇過都好，都應該去 drop 下上帝嘅寶貴嘅聖言喺我生命裏邊係何等嘅寶貴。下個禮拜29號會係約伯嘅初期嘅回應同埋苦難嘅本質7章嗱，考我功夫OK？今日我咁樣特登試一次啫。劉醫生有提我㗎，哇！你可唔可以讀得到咁多？我試咗呢次5章，OK。我希望咧，我就下一次咧，我哋有好好嘅準備，好嘛？OK。好 OK，影相。你係好驚咧，喺度做緊記錄咧，係咪？好 OK，等一等等我準備好。大家唔該開翻啲 video。係開翻個 video 俾我啦，好唔好？OK，好，等我準備。好，晒個角OK，好，準備1、2，第一頁。唔好未得，我冇鏡頭。1、2，好，下一頁。OK，好，準備啦。OK，好多謝劉醫生，多謝大家。OK，下個禮拜見。禮拜日去咗講道，遲啲見。OK，拜拜。唔該晒牧師，拜多謝，拜。拜拜，拜拜，拜拜。